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我。咁今日咧就唔係要拍啲Minecraft MTR 港鐵鐵路嘅，係我整咗總站啦，係我未整尖沙咀站啫。咁咧我就想我尖沙咀站同埋佐敦站一次過拍啦，冇可能想分。唔係冇理由分兩集拍㗎啦，係嘛？我唔想分兩集拍，咁所以我就以兩個站咁樣去介紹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要同你哋講下，咦？可唔可以喺手機版都可以玩到 MTR 真實模組咧？就係可以嘅，係啦。不過畫質又差咗少少。咁咧就你哋咧就要喺 Google， 首先你哋喺 Google 就輸入 HMCL-PE 版，然之後就撳邊個咧？就撳呢一個，係啦。咁啊撳入去。咁你想快啲安裝嘅話就撳呢個啦，耐啲安裝咧你就撳呢一個啦，係啦。咁安裝完之後咧就撳安裝啦，都係一樣嘅啫。咁咧就揀呢個啦。呢一個咧個標誌咧係啊，就好似POUJAV，即係 ProJava 啦，即係呢一個，即係呢一個，就好似呢一個遊戲啦。但係咧要玩嗰陣時要分析好，要分清楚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唔知撳咗去邊個。OK， 咁加入佢啦。咁咧就應該會有一個會揀，就要揀呢個名啦。咁咧就要添加賬戶啦，係啦。咁咧就要揀啲離線模式，然之後咧再揀你嗰個帳號，之後咧就撳遊戲數起嘅第一個，即係呢個遊戲版本，之後再撳安裝新遊戲版本，之後再碌到去1.65，唔係1.16.5版本，之後咧再撳，之後咧就要安裝呢兩嚿嘢，就撳最頭嘅就得㗎啦。係啊，最頭嘅就得。咁咧就等佢安裝啦。我同你講啦，其實咧我呢度咧就冇乘2倍速嘅，咁咧呢一個咧就係超快咁樣安裝嘅啫，超快咁樣安裝，連1分鐘都唔使，我可以同你講。咁所以呢一個係非常之方便喎。咁如果你唔知你覺得我講大話嘅話咧，就去試下啦。我相信咧係快過 FCL 嗰個Minecraft 咯。FCL 我唔知你揀邊個啦。係除非安裝好快，除非咧你係有好多都唔知點講好。好啦，咁咧安裝完之後咧就撳翻下載啦。安裝完之後出翻嚟主頁，撳翻下載，然之後咧呢一個下載完咧就唔好揀呢個，揀呢個，然之後再搜選 MTR 就得㗎啦。再揀呢一個
呢一個 MTR 即係1、2、3嘅第三個。再揀呢大家最熟悉嘅，係啦，再揀大家最熟悉嘅 Minecraft Transit Railway。我唔知呢一個係點樣讀啦。大家如果知道點樣讀嘅話，就話俾我聽啦。係咪 Transit Railway 啊？咁咧碌到去咧啲1.16.5之後咧，再揀翻呢一個版本就 OK 㗎啦。咁你再撳落去，然之後再等佢安裝。我講過啦，係1分鐘都唔使嘅，係啦，即係需要幾秒啫。係啦，你睇下就安裝成功啦。咁咧之前咧就有人同我講，咦唔好安裝4.0.0 beta 喎，因為咧會好卡啊。咁所以咧佢咧有人咧就又話俾我聽咧，安裝呢個或者係呢一個咯。咁我就安裝呢個啦。咁都係好快嘅。咁咧再安裝一陣間咧會去呢一度同埋呢一度嘅。咁咧就我哋去咗呢一度先。等先，等我 stop。咁咧就 API 啦，就碌到最底，呢一個就碌到呢度啦，就16.5啦，哇！之後咁樣啦，係啦，一樣都係最頭嗰個啦，咁都係超快啦。咁就到去你 A 字頭 API 嗰個，咁咧 API 嗰個咧就係呢一個咧就真係最後嗰個啦，係啦。咁咧就一樣都係安裝翻呢一個啦，係啦。咁咧大家你要留意喎，你哋咧唔好安裝Forge， 一定要安裝呢一個版本，因為咧你安裝嗰個咧係呢一個啊嘛。咁你如果安裝咗 Forge 嘅話咧，就你個遊戲咧，你個唔係你個遊戲，係你個模組咧，你係入唔到去嘅，你係。甚至你係玩唔到個模組咁滯。咁所以咧，你所有嗰啲咩 API 啊，咩MTR 模組咧，一定要揀翻呢一個，係啦。揀翻呢一個版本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入唔到，甚至玩唔到喎。咁咧，你安裝完所有嗰個嘢咧，你就去翻1.16.5，然之後咧再揀翻模組管理。我就唔知點解我唔得嘅。哦，有，你咧就應該咧會見到係呢一個嘅3.2.2版本，即係 MTR 嗰個啦。然之後咧就係第二個應該係4.0.0嗰個 beta 版啦。然之後咧就係頭先嗰個 A 字頭嗰個 API 嗰個。最後咧就係呢一個嘅呢個版本嘅 API 係啦。咁你 total 咧應該有1、2、3、4個版，唔係4個下載4個 mode 嘅選項嘅。咁咧你就全部揀晒，全部都係啟用㗎啦。咁你應該唔使揀，因為咧佢嗰個咧應該係幫你剔咗㗎啦。嚟，等先。咁咧就啟動遊戲啦。你要 check 咗個模組嗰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係入唔到去。再撳入去啦。
等佢啟用遊戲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要耐啲嘅，係啦。可能要5分鐘5分鐘左右啦，阻大家時間啦。咁我就唔想俾大家等咁耐呢，咁我就 stop 一陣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已經應該就差不多啦，係啦。咁呢，係。咁呢，就你應該呢，就入咗去呢個畫面，就好清楚咁樣見到 Minecraft Java Action 係啦，喺 Java 版本啦。之後呢，就撳單人遊戲。我呢個唔使理。定係剷除呢？都係剷除好啦。橫掂我都會整嘅。係啦。咁呢，就我的世界，咁呢，你手機版呢點樣顯示嗰個即係要打字嗰個呢？你就撳 input， 即係最上面嗰個呢個 input， 我撳一下就得啦 input。之後呢，我就鏟 mtr mode test， 即係測試啊，即係新創造，然之後和平。之後呢，遊戲規則呢，你唔想呢變夜晚啊，又或者我唔想落雨啊、落雪啊嗰啲，哇好煩啊！你又刪啲嘢啦。就遊戲內時間推移同埋更新天氣關晒，全部關晒。咁就如果你係整嗰啲呢，我建議呢，你都係用翻。重要嘅嘢呢，就係呢，你要入去數據包，然之後呢，你要睇清楚你有冇呢一個，你有冇呢一個，係啦。如果呢，你冇呢一個呢，呢一個呢，就係正代表 MTR mode， 係啊，正代表 MTR mode， 係啦。咁呢，你如果見到佢已經選擇咗嘅話呢，你就撳完成。咁呢，佢就會驗證你而家嘅選嘅數據包㗎啦。簡直真係無組包咁樣。咁呢，你冇問題咯喎，咁你就建立新嘅世界咯，係啦。咁呢，就等佢啦。咁呢一度我都係 skip 咗佢先。好啦，咁我又翻嚟啦。咁呢就差不多啦。咁呢就差唔多見證我哋究竟玩唔玩到 MTR 模組呢？咁就大家拭目以待啦。你差唔多得㗎啦。正在加入世界。OK。得啦。OK，咁等佢加入咗嗰個世界之後呢，你就移動一下睇下得唔得啦。咁我熄咗先。咁呢就喐下啦，喐下。咁呢你就撳呢一個3個點點，